歡迎嚟到醫之處。今日我哋會討論膽結石的疾病同埋佢嘅治療方案，由專家外科醫生楊丕祥醫生講解。免責聲明：我哋嘅視頻主要提供一般醫療資訊，每位患者嘅病情都不同，可能係由於疾病本身或患者其他身體狀況所致，所以患者應諮詢相關專科醫生或聯絡我哋嘅專家醫生進行全面的評估。視頻中有可能包含敏感臨床圖像或手術影片，僅供教育參考之用，建議觀眾自行斟酌觀看。請以專業態度並尊重臨床圖像或手術影片。如果閣下對這些資訊比較敏感，觀眾可以自行選擇避免觀看這些醫療手術內容。大家好，我係楊丕祥醫生，外科專科醫生。今日我哋講嘅題目呢，就係膽囊結石嘅疾病啦，係一個非常之普遍嘅問題。首先，我哋未講膽石之前，我哋先講講嘅結構先啦。我哋成日話肝膽胰，就因為呢三個器官係連接埋一齊啦。你而家睇到呢度，肝喺度啦，膽喺度啦，胰臟喺度咧，就經嘅膽管同埋胰臟管連接埋一齊啦。咁我哋知道肝係一個好重要嘅器官啦，去幫我哋負責分解毒素啦、代謝之外咧，仲會製造好多重要嘅養分，同埋會製造好多元素啦，例如凝血功能啊，同埋免疫系統啊。另外，肝係會製造膽汁啦，膽汁就經呢啲肝裏邊嘅細嘅膽管收集，就經呢個總膽管啊排入十二指腸啦。咁期間會有啲膽汁咧倒流翻落個膽裏邊喎，咁啊膽就負責暫時儲存啲倒流入去嘅膽汁啊。當我哋食完嘢之後咧，食物經過胃消化完咗之後，開始排入十二指腸嗰陣時咧，即係話食完嘢之後過零兩個鐘度啦。當十二指腸知道食物排入去嗰陣時咧，就會分泌啲荷爾蒙刺激膽收縮啦。咁啊膽就會將頭先剛剛儲存嘅膽汁咧就擠出嚟，同埋其他膽汁一齊流入十二指腸，負責幫我哋吸收脂肪性嘅養分啦。咁膽汁啊對人係好重要啊，人係唔可以冇咗膽汁啊，所以總膽管係唔可以受到傷害嘅。咁如果總膽管受到傷害，一定要做大手術補翻嘅。當我哋嘅膽裏邊有膽石嗰陣時咧，如果個膽開始收縮咧，咁啲膽石有機會咧塞住個出口咧，就導致裏邊壓力高咗啦，即係擠唔到啲膽汁出嚟。所以咧，到時個病人就開始會有症狀啦。咁初頭嘅症狀就唔係好明顯嘅，因為都係個反射痛，因為佢都係壓力高咗啊。咁佢個神經線系統咧同個胃神經線系統差唔多，所以反射痛嘅位置都差唔多啊，都係上腹啊，可能有少少氣脹啊，諸如此類啦。咁有啲人咧個膽石裏邊係充滿好多膽石嘅。如果係咁嘅情況咧，其實膽存在喺度咧，但係佢個功能咧已經係冇咗，因為佢第一唔可以儲存膽汁啦，好多膽石喺裏邊塞住咗嘛。第二佢係擠唔到膽汁出嚟，因為佢基本上都儲存唔到膽汁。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嘢事項咧，大家都唔係好清楚，我覺得就因為係膽汁咧係同個膽咧係冇直接關係，膽囊淨係負責儲存膽汁嘅啫。就好似三袋咁啦，你賺嘅錢咧係基本上係你賺嘅，就唔係嘅三袋賺嘅，三袋係負責袋錢咁解啫。咁我哋可以有三袋啊，又可以冇三袋嘅。膽汁係經過肝製造啦，經細膽管收集啦，就經總膽管排落十二指腸啦。咁排咗落去十二指腸啲膽汁會點咧？但係其實咧90%嘅膽汁排咗入十二指腸咧，如果你睇睇右邊呢幅圖咧，就知道啦，90%嘅膽汁排入十二指腸咧，就唔係直接排走嘅喎。90% 咧都會經過回腸啊，即係話我哋嘅小腸係好長啊，5個 meter 長啊大約。咁當佢就快連接呢個大腸嗰陣時咧，就會喺回腸個末端咧就吸收翻去身體裏邊，就經過系統咧就走翻落去肝裏邊，肝就會將呢吸收咗嘅膽汁咧再抽翻出嚟，再循環使用，再排翻落個膽管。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膽汁嘅循環系統啦。所以超過90%嘅膽汁咧，其實會係吸收再重用。咁呢個系統咧就一路不息喺度循環，一路喺度排出去啊，又吸收，排出去又吸收啊。所以就算你冇咗個膽囊咧，基本上呢個系統咧係唔會受影響嘅。所以我哋吸收脂肪性嘅養分咧係絕對係唔會受影響嘅。如果你真係切除咗個膽囊。膽囊淨係負責儲存膽汁嘅啫，咁切除咗之後咧，事實上證明咧係對人體冇乜大影響嘅。
膽囊結石係外科最常見嘅疾病之一啦。根據統計，大約1/10嘅病人其實都有膽石嘅，但係當然啦，唔會個個人都一定有症狀嘅。但係去急症室求診咧，因為膽石引致嘅問題咧，都係一個常見嘅疾病嚟嘅喎。咁膽石可以引致啲咩咧？例如膽絞痛啦、膽囊發炎啦、膽管阻塞啦。當啲膽石走咗出嚟，肝裏邊啲膽管咁導致膽管炎啊、胰臟發炎啊，甚至乎啲細菌向肝上邊蔓延咧，導致肝發炎，產生一個囊腫啊、膿腫。咁另外啦，當個膽石長期壓住咗個十二指腸或者係膽管咧，就導致 Mersey 嘅後群症啦。陣間我哋都會講講嘅。咁而家比較少見之嘅就 RPC 啦，就復發性化膿性嘅膽管炎啦。即係話啲膽石咧，除咗喺膽裏邊產生之外咧，就會喺肝嘅膽管裏邊產生嘅。呢幅圖就等我哋更加容易啲理解膽引致嘅疾病啊，其實都好多嘅。咁而家喺度咧就有個肝啦，肝裏邊嘅膽管啦走出嚟，總膽管啦，總膽管連接個膽啦，跟住作落去就連接住胰臟個管啦。咁兩個就會通入去十指腸。膽連接總膽管嘅位置叫薛息特膽囊管。正常嚟講，呢個只係1至2 mm 或者3 mm 嘅 size，因為佢嘅設計上係俾清嘅膽汁流過嘅。當你好多膽石喺個膽裏邊咧，每次嘅膽收縮嗰陣時咧，啲石就會阻礙住嘅膽收縮啦。咁膽裏邊壓力咧就越嚟越高啦。咁呢啲壓力咧就會慢慢將個石向前推啊。咁所以個膽囊管咧就會慢慢由1至2、3 mm 咧就會慢慢闊咗啊，掙闊咗。咁啊導致啲膽石咧真係有機會喺膽裏邊跌出嚟喎。咁啊，當膽石一走出嚟咧，其實就唔係走去邊度嘅，就直接走去呢個肝嘅總膽管啦。咁而家就係呢度啦 ，common bile duct stone 啦。咁啲石走出嚟咧，病人有咩症狀咧？可能會有少少眼黃啊，發覺小便深色咗啦。咁啲石咧，如果係1至2 mm size 咧，佢有機會自己慢慢流走嘅。但係如果係2 mm 或者3 mm 以上嘅石咧，就多數自己走唔到啦。因為我哋嘅膽管咧，其實都係好幼嘅，總膽管嘅 size 通常都係3至5 mm 度嘅啫。咁如果啲石咧喺個總膽管裏邊咧，有機會引致個總膽管堵塞啦，導致你嘅黃疸越嚟越高啦。有機會細菌感染啦，導致總膽管發炎啦，或者係刺激到胰臟發炎啦。咁呢兩個病咧，其實都可大可小嘅喎。如果我哋嘅膽囊結石持續嘅咧，咁個膽每次收縮咧都經過一定壓力啊，咁咧就好似啲人去健身室做 gym 咁啦，咁啲肌肉咧慢慢膨脹啦，咁導致佢裏邊嘅膜咧都膨脹啦，咁就會出現呢個膽囊腺肌症啦。膽囊腺肌症咧係基本上就係因為導致慢性嘅膽囊發炎引致嘅。咁另外慢性嘅膽囊咧都有機會引致呢個 porcelain gallbladder 喎，即係話個膽嘅壁嗰度咧慢慢開始鈣化，就磁化咗啦個膽囊。porcelain gallbladder 點解係有個特別嘅名稱咧？就因為佢有6至15% 咧係 associate with 呢個 gallbladder cancer 嘅，即是話佢有機會6至15% 機會咧遲下慢慢演變成膽囊癌嘅。咁 gallbladder adenomyomatosis 咧，膽囊腺肌症咧都有個機會咧引致膽囊癌嘅，但係相對性就低嘅，少過1%。咁當你有呢啲咁嘅膽石引致嘅併發症咧，其實咧我哋都會係建議你做手術咧切除個膽囊啦。咁如果你啲石係總膽管咧，因為頭先我哋講過總膽管就係3至5 mm size 啊嘛。咁如果你切開咗佢嚟攞石咧，基本上當你縫埋佢咧，佢一定收窄嘅。咁所以如果總膽管攞石咧，通常真係嗰啲病人咧好多石跌咗落總膽管，令自己嘅總膽管咧膨脹到差唔多1 cm、2 cm、3 cm 嘅。咁嗰啲咧，我哋先會喺總膽管做手術攞石嘅啫。咁如果大部分病人咧有啲石跌咗落總膽管咧，我哋都係要做呢個內視鏡嘅步驟啦。咁 ERCP 逆行性膽管移管內視鏡，咁啊擺個 basket 落去個網落去。嘅攬落去，慢慢將啲石撈翻出嚟。咁呢個係一個比較複雜嘅內視鏡，同腸胃鏡係爭好遠嘅。咁另外，如果真係啲石未跌出嚟咧，咁好好彩啦。咁你唔使做呢個 ERCP 啦。如果啲石未跌出嚟咧，咁基本上做手術切除咗個膽咧，
加埋裏邊啲石咧，一次過攞走咧，咁就會解決咗成個問題啦。頭先我哋講過膽石引致嘅一般嘅疾病啦，咁而家呢個就比較特別啲㗎啦 ，recurrent pyogenic cholangitis（RPC） 復發性化膿性膽管炎。咁呢個疾病裏邊咧，佢個石咧可以喺膽管系統任何一個位置形成嘅。咁例如佢可以喺膽裏邊結石啦，當然，咁佢可以喺膽管裏邊自己形成啲石嘅喎，或者係肝裏邊個細嘅膽管裏邊形成啲石嘅喎。咁因為佢都係一個長期嘅炎症啦，咁炎症咧有機會導致細胞病變啦，所以佢都有機會導致膽管癌嘅。咁呢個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病啦。咩係膽石嘅症狀呢？當你了解咗膽嘅功能，我就會比較更加清楚。我哋嘅內臟，無論你係胃、小腸、大腸、膽管或者膽囊，都係對呢個壓力係敏感嘅。即是話，如果呢啲器官裏邊壓力係高咗咧，我哋就開始唔舒服啦。咁如果我哋係有膽石喺個膽裏邊咧，佢幾時開始收縮導致個膽囊裏邊壓力高咧？就係當我哋食完嘢之後，消化咗啲食物開始經過胃進入十二指腸嗰個時候，所以咧通常都係食完嘢之後1、2個小時。咁當啲食物進入咗十二指腸啦，咁十二指腸同埋胰臟就會分泌啲荷爾蒙刺激膽收縮啦。如果有膽石阻住佢咧，佢嘅內壓咧就越嚟越高啦。所以有陣時我哋就會係半夜開始痛啦，因為晚餐比較豐富啲啊，油膩啲啦，咁我哋嘅刺激嘅荷爾蒙就會分泌多啲啊，咁啊個膽收縮就嘅力度會比較強啲啊，所以壓力就會高啲。所以通常都係半夜開始痛啦。咁當佢壓力慢慢越嚟越高嗰陣時咧，我哋嘅唔舒服嘅症狀咧就會越嚟越犀利嘅。咁可能到個膽嘅壓力開始慢慢退嗰陣時咧，我哋嘅症狀就會慢慢舒緩翻啦。所以通常唔舒服咧，到夜晚半夜到晨光第一線嘅。咁佢又唔係真係痛嘅喎，因為佢係壓力嘅問題啊嘛。咁所以佢係一個好似食嘢消化唔到，頂住咗咁嘅感覺啦。咁同埋佢個位置咧都好廣泛嘅，好多時都係反射痛嘅。反射痛嘅位置咧，包括係個胃嗰個位置啦、右上角嗰個位置啦、右腹上角嗰個位置啦，或者甚至乎刺激到嗰個橫膈膜，去到膊頭啊，或者去到背脊都有機會嘅。但係最常見嘅症狀咧，其實佢同個胃症狀差唔多嘅，因為大家都係同一個位置嘅神經線分佈。所以佢個症狀咧都好似有啲消化不良啊、食滯咗咁感覺㗎。咁最常見咧係個病人成日都以為自己係胃有事啦，照過好多次胃鏡啦，都發覺唔到有咩特別嘅問題，只係少少個胃炎。咁成日以為係個胃病，咁其實一路以嚟都係個膽石引致嘅。咁幾時先開始真係變咗痛咧？就當個膽囊真係發炎嗰陣時啦，咁啊開始個腹膜炎啦 （peritonitis） 啊。咁就開始會真係慢慢集中咗喺個膽個位置啦。咁啊到時要睇你個膽係咩位置喎？喺比較中間嘅位啊，定係比較側邊嘅位啦？都係右上腹或者右邊㗎啦。咁有啲病人咧，可能佢個神經線唔係咁敏感啊，所以佢個病徵就唔係咁敏感啊。尤其是糖尿病患者啦，因為佢個神經線係比較麻木，所以佢個痛症未必咁明顯嘅。咁佢可能要導致個膽囊發炎發得好嚴重，裏邊含膿發燒嗰陣時，佢先會開始有啲症狀入到嚟醫院啦。另外，如果膽石跌咗嚟總膽管，頭先我哋講過啦，如果係細嘅膽石1至3 mm 嗰啲咧，有機會自己排走，所以個病人會間歇性地發覺自己小便有少少深色啦。咁啊，以為係飲唔夠水，飲多啲水佢就變翻做正常顏色。咁可能一路都有啲石跌緊出嚟嘅。咁如果當佢真係膽管發炎或者胰臟發炎啦，咁就會好痛咯。咁多數呢啲病人都會即刻嚟到醫院㗎啦。另外，如果你嘅膽裏邊有啲好大嘅石，譬如2、3 cm，甚至乎我哋見過有啲係4、5 cm 嘅石咧，咁長期喺度發炎咧，就導致其他複雜嘅問題啦。如果病人有一個持續嘅慢性膽囊發炎咧，可能會帶嚟更加複雜嘅問題，例如呢個 Merici 症候群啦，或者甚至乎膽囊癌都有可能有關嘅。咁咩叫持續性嘅慢性發炎咧？即是話佢個膽囊炎咧係持續都清唔到啊。
第一，可能因為個膽石好大嘅問題，咁導致個膽囊自己本身一路都慢性發炎。第二，可能個細菌清唔到啦，因為個細菌感染咗個膽汁裏邊咧，第一就好難清嘅。第二咧，啲細菌有機會係生咗喺石裏邊嘅，導致佢耐唔耐之間都會發出嚟嘅。咁你發下呢啲細菌咧就可能會變到好複雜嘅細菌啦，即係有啲又會有抗藥性啊，甚至乎 multi-organism 啊，即係唔止係一隻細菌啊，好多隻細菌喺度啊。咁變咗你一下又食抗生素撳住佢，跟住到佢好翻啲，跟住你個抗生素又冇可能長期食噶嘛。咁當你唔食抗生素嗰陣時，佢又再發翻。咁啊，久而久之咧，就會引致好多周邊嘅問題出現咗啦。咁呢個持續嘅慢性發炎咧，都有機會導致啲細胞開始病變啊，所以佢有機會同膽囊癌有關嘅呢啲。膽囊癌係其中一個最差嘅癌症，因為膽囊癌佢擴散嘅速度係好快嘅，同埋佢生長速度係好快嘅，甚至乎比肝癌更加厲害呢個。乜嘢叫 Merici 症候群咧？就係因為個膽石引致嘅膽囊發炎，去慢慢食穿咗周邊嘅器官啦。咁其實膽囊最近嘅器官基本上就係膽管啦。佢有機會睇頭1、2、3、4呢度咧，就係唔同程度嘅 erosion 啊，落去個總膽管嗰度，即係話佢唔同程度嘅侵蝕對呢個總膽管。佢去到第4咧，基本上成粒石係塞住咗落去總膽管，個人就黃咗啦。咁可想而知，呢個係比較複雜嘅病症，因為我哋嘅總膽管頭先講過啦，人唔可以冇個膽管噶嘛。咁如果你真係塞住咗個膽管咧，我哋做手術除咗切咗個膽之外咧，仲要做個膽管重組，咁係比較複雜。咁佢除咗膽管之外咧，佢另外一個最近嘅器官咧就係十二指腸啦。咁所以個膽石咧有機會慢慢壓住個十二指腸，磨下磨穿咗，食穿咗十二指腸。到時啲膽石咧又落唔到去十二指腸，又通咗十二指腸。咁你個十二指腸裏邊有啲食物啊，有啲菌啊，就會慢慢走上去膽裏邊。所以基本上你個菌係一路都唔清啊，一路喺度循環。咁啊，久而久之個病人會成日入院㗎啦。呢幅圖會更加清楚顯示俾你睇咩叫 Merici 嘅後群症。咁左邊嗰個咧就見到個石慢慢係侵蝕咗佢個膽管裏邊總膽管。咁右邊嗰個圖就係慢慢侵蝕咗落去十二指腸。咁如果侵蝕咗落去十二指腸，你可想而知，因為啲食物啊各樣嘢都會經呢度走過去嘅，所以啲細菌咧有機會走翻落個膽裏邊。咁所以啲菌咧導致個膽囊發炎、膽管發炎啊，喺度循環不息㗎啦。咁持續咁樣發炎法咧，個病人進出醫院都會好多次嘅。咁你見到側邊紅色嗰啲位啊，紅色嗰啲位係持續，因為佢個膽石一路喺度磨咧，佢啲細胞持續喺度發炎啊。如果慢性發炎咧，導致真係有機會有細胞病變嘅。點樣去醫治膽囊結石嘅問題咧？最徹底嘅方法，根治嘅方法就係成個膽囊連埋裏邊啲石一次過做手術切除。其餘個方法，例如用抗生素或者係暫時膽汁引流術。咁啊，咩叫暫時性嘅膽汁引流術咧？即係話我哋喺體外篤條管落去，經過肝引流入去個膽裏邊，將發炎嘅膽汁引流出嚟啦。或者而家新啲嘅方法，我哋有內視鏡去到十二指腸，將個十二指腸篤穿，用支針篤穿去。經過十二指腸篤落個膽裏邊，將啲發炎嘅膽汁引流落去十二指腸啦。但係呢啲都係舒緩性嘅方法嚟嘅，即係話佢暫時幫你解決咗急性細菌發炎嗰個問題。但係咧，呢細菌發炎咧都未必一定完全控制得到喎，因為你drain 咗啲膽汁，引流咗啲膽汁之後咧，雖然個症狀得以舒緩啦，但係好多時咧個細菌都殺唔死晒啊，佢有機會又再次 flare up 啊，再次復發。咁咧，所以個病人咧再次入院咧風險都好高嘅。咁所以你食抗生素又好，引流膽汁又好，始終個問題依然存在，就係膽囊裏邊有膽石喺度。咁嗰啲膽石有機會再引致其他問題嘅。咁所以咧最徹底嘅方法，始終係成個膽囊切除，連埋裏邊啲石一次過攞走晒㗎啦。咁呢個係最常做過外科手術之一啦。個風險
如果你個膽唔係發得好犀利，或者你唔係好似頭先嗰啲 Merici syndrome 啊嗰啲咁複雜嘅問題咧，咁啊呢啲手術其實風險就好低嘅。膽囊切除手術大部分時間都可以用微創嘅方法進行啦，透過3至4個5mm至10mm size 嘅傷口，甚至乎我哋可以用單孔微創。單孔即係點解呢？就將3個手術儀器集中喺一個傷口裏邊擺入去，咁所以個傷口就會大啲㗎啦，2.5至3 cm，通常都係經肚臍擺入去。咁所以做完手術之後呢，嘅傷口就係隱藏喺肚臍裏邊啦。咁手術嚟講咧，一模一樣嘅裏邊所做嘅嘢，咁只係個傷口個位置同埋個大細唔同咯。咁你想要係幾個細啲嘅傷口啊，定一個大嘅傷口經肚臍擠入去咧？咁就有冇益處咧？就見仁見智啦。甚至乎我哋可以用機械臂手術系統啦，機械臂手術系統就當然昂貴好多啦。咁切除咗出嚟個膽囊咧，就會攞去做病理組織化驗嘅。咁啊，以排除細胞變異啦，同埋癌症嘅機會率就好低㗎。手術可以作為日間手術啦，病人可以即時出院啦，或者如果你想第2日出院嘅，可能就啱啱做完手術比較弱啲啊，人可能比較暈啲啊，咁你瞓一晚，第2日出院都 OK 嘅。咁手術嘅目的咧，就係唔傷到周邊嘅器官情況之下，安全咁切除佢膽囊啦。如果膽唔係太複雜嘅，冇話成日發炎啊，或者係增厚啊，或者係侵蝕咗附近啲器官啊、膽管啊、十二指腸啊，咁傷到總膽管嘅機會咧就好微嘅，咁啊通常都係少過1%嘅。但係如果個膽囊係發炎發得好厲害啊，或者含膿啊，或者穿咗，甚至乎或者個膽囊發得好厚啊，俾大腸小腸冚住咗啊，嘅結構上唔係咁明，唔係咁清楚啦，因為發炎發得太厲害啦，咁傷到總膽管嘅機會咧就開始會高啦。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咧，個膽切除嘅手術咧就一定要揾啲係專係做急性膽囊發炎嘅醫生，就比較安全啦。切除膽囊之後咧，好多病人都係擔心嘅，因為聽坊間講係好多人啊食唔到嘢啊，或者唔可以食肥膩嘢，成世都要好食清淡嘅嘢啊。咁吸收能力又差咗啊，所有系統都差晒。咁啊係咪真呢？咁啊當然唔係真㗎啦，因為每年淨係香港呢個地方切除膽囊，淨係喺公立醫院咧都起碼2000個以上，未計私家嘅。咁如果講緊我哋國家咧，成個國家咁大咧，一年切除膽囊起碼超過100萬個 case 以上。咁如果美國嗰啲大國啊，同我國就差唔多啦 number。咁如果咁多人切割膽囊之後都好大問題咧？咁啊就會好大問題啦，當然。所以咧，人嘅身體嘅吸收能力咧，切除咗個膽囊咧係唔會改變嘅，因為你根據翻頭先我哋解釋嘅膽嘅功能，膽個功能就好似一個衫袋咁，你件衫可以有袋，又可以冇袋。咁你冇咗個袋，冇咗個膽之後咧，個膽汁咧繼續係由肝分泌嘅，直接流落腸。你吸收嗰啲脂肪嘅養分咧係完全冇問題嘅。你唔會話營養不良啊，吸收唔到嘅。如果營養不良吸收唔到咧，即是話你個人咧做完手術有機會 malnutrition，即係營養不良，咁就會瘦啦。咁啊事實上並非如此啊，因為割個膽係唔可以令到你瘦嘅。割除咗個膽咧，又唔使話定期翻嚟覆診嘅喎，好多病人都冇翻嚟覆診嘅，其實又唔使話定期跟進啊，要見營養師啊，或者食補充劑啲咁嘅嘢嘅，係完全唔使嘅。咁割完膽囊係個病人有咩感覺咧？就視乎你膽之前嘅情況係乜嘢啦。如果你個膽裏邊係充滿石嘅咧，我哋遲下會有個視頻咧，係有手術圖片同埋膽石嘅圖片嘅。咁如果你嘅膽咧，有啲人係裏邊好似魚子醬咁嘅，成千上萬、幾百萬粒細石嘅，或者係好多粒大石塞滿咗個膽嘅。呢啲膽其實就冇咗佢功能，因為佢冇得儲存膽汁，又冇得係即係收縮係擠翻啲膽汁出嚟嘅。咁因為佢全部裏邊都係石嚟噶嘛，咁所以你割咗膽同唔割膽咧，身體係冇任何改變嘅。所以呢啲人割完個膽咧，你係唔會有咩特別嘅情況出現嘅。但係如果有啲病人個膽係完全冇問題，係得幾粒好細嘅石，幾 mm 嘅石，但係呢幾 mm 嘅石奈何都會令到佢有症狀，所以割除咗個膽。咁呢啲人嘅膽咧，做手術前咧都係大致係正常嘅運作噶嘛。咁如果你冇咗個膽咧，可能佢做完手術之後咧，大便會爛啲啦。咁instead of 話一日去1次大便，可能變咗一日去2至3次。
比較遠啲嘅大便啦。好水嘅大便咧就極少見啊，係啦。你話屙到屙唔停咧，係啦，都好少遇到嘅其實。咁大便正常翻嘅時間要幾耐咧？大約2-3個禮拜咧，全部都應該會正常翻㗎啦。所以好睇你做手術切除膽囊之前嘅膽嘅情況係乜嘢啦。咁如果你嘅膽功能係已經冇晒，因為你成日都係膽發炎啊，或者好多膽石喺度啊，咁割除咗個膽咧，其實對你身體有益添，應該就。咁當然啦，你做膽嘅手術咧，就係最希望唔好傷到個總膽管啦，因為傷到個總膽管咧，手尾都係好長嘅。所以為咗排除你嘅膽變得太複雜，當你有症狀又有膽石嗰陣時咧，咁應該趁早割咗個膽去啦。尤其是如果你係有其他病患啊，即是話如果你有肝硬化嘅或者有心臟病嘅，遲後可能要通波仔啊，做心血管嘅手術啊，要食薄血丸啊，或者你有糖尿病嘅，慢慢都係控制得比較差啲嘅。肝硬化點解要早啲做個膽呢？因為你肝硬化如果萬一再差落去咧，到你膽發炎嗰陣時咧，有機會拖低你嘅肝功能。到時變咗，就算膽發炎咧，做手術個風險咧都太高，可能做唔到添。咁啊，可能要選擇引流嘅方法啦。咁頭先我哋講過啦，引流係治標唔治本啊嘛。咁之後會雖然控制咗個發炎，之後掹咗條喉之後，佢又再發炎啦。咁你肝硬化就會越嚟越差啦。到時變咗兩邊都唔係路啦。所以做手術又唔係，唔做手術又唔係。咁所以我哋睇一個病嗰陣時咧，唔可以淨係睇嗰個病嘅，要睇一個病人全身成個病人嚟治療嘅。咁如果佢真係有啲長期病患，會一路慢慢差落去嘅，咁為免去到80歲嗰陣時，突然間膽發炎，搞到冇得做個手術啊，手術個風險又好高。咁但係因為膽發炎唔係 cancer 嚟㗎嘛，就因為發炎而有生命危險或者係過身，咁就好唔抵啦。另外一個好常問嘅問題啦，就係可唔可以保住個膽，淨係攞裏邊啲石出嚟呢？答案係唔建議嘅。其實好多醫生喺網上都答過呢啲問題。如果你喺 YouTube 上面揾一揾，唔同國家醫生都答過。我哋首先睇翻膽嘅結構啦，膽唯一連住嘅器官其實就係總膽管啦。咁我哋既然可以用膽管鏡嚟喺總膽管攞啲石出嚟咧，點解唔可以撩埋入去個膽裏邊攞埋膽裏邊啲石出嚟咧？當我哋做總膽管嗰陣時咧，唔係一定成功嘅，都係起碼有5至7% 咧係唔成功嘅。唔成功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撩唔到入去個總膽管。畫畫咧睇落去就好似好直咁啦，但係事實上咧，總膽管同十二指腸連接嗰位咧，有陣時都俾迂迴曲折嘅。咁同埋佢個出口好細嘅，就算我哋撩到入去咧，有陣時要攞裏邊啲石出嚟咧，我哋都要將個出口界大。如果我啲石係比較大啲咧，我哋甚至乎要將一個特別製嘅籃擠入去總膽管裏邊咧，將啲石研碎先慢慢拖啲碎石出嚟。咁就算我俾你成功將個籃擠入去個膽裏邊啦，但係膽裏邊嘅體積咧相當龐大，可以漲到9 cm 以上嘅。咁佢同埋一個袋型啊嘛，咁你個籃又唔可以十分受控制，因為我哋得一支籃就可以進出入出咁嘅動作嘅啫嘛。所以啲石喺個膽裏邊咧就好難會俾個籃撈住咗而拖出嚟嘅。就算我俾你咁好彩撈到一粒石啊，但係其餘嗰啲石咁點咧，基本上就冇乜可能。同埋我哋都要睇到，唔係個個人嘅膽囊連接總膽管嗰個膽囊管係夠粗，可以俾個籃可以擠入經過去入去㗎嘛。大部分呢啲膽囊管其實都係1至3 mm 粗嘅啫。咁所以就算我哋擠氣球啊、balloon 啊，或者係擠 basket 啊嘅籃，都過唔到呢個咁窄嘅地方。咁所以用膽鏡攞膽裏邊啲石出嚟咧係唔得嘅。咁另外啦，有啲人話做手術啦，做手術我哋開個大刀劏開個膽，咁啊洗乾淨嘅膽攞裏邊啲石出嚟，咁啊呢個真係要開刀手術先可以做得徹底嘅。咁但係有冇咁嘅好處咧？因為我哋開個大刀咧，咁啊變咗係一個大手術啦，腹部。咁同埋我哋劏開咗個膽咧，洗乾淨嘅膽，咁啊再縫翻埋去喎。
咁當你縫翻埋個膽嗰陣時咧，個膽係 heal by scarring 啊嘛，個膽愈合係嗰笪拉嚟嘅。咁笪拉就同個肌肉層唔同啦，咁所以佢有一 part 咧係喐動得比較差啲嘅，所以佢第時再形成膽石咧嘅機會率都好高嘅。所以你做完一個手術之後，雖然嗰一剎那係清咗啲膽石啦，但係遲下佢又會再積翻啲膽石喎，到時又再發咯，又再嚟過。咁係咪得不償失咧？另外，我哋可唔可以用微創嘅方法將個膽劏開而攞裏邊啲石出嚟咧？我哋都係唔建議嘅，因為你微創方法咧幾個窿仔擠入去，咁萬一你劏開個膽嗰陣時咧，裏邊啲膽汁已經湧晒出嚟啦。咁膽汁其實係一樣好黏連嘅嘢嚟嘅。咁如果當佢湧出嚟嗰陣時咧，佢有機會帶黏住啲石走咗出去，咁喺個腹腔裏邊唔知匿埋喺邊度嘅。咁文獻上邊都有記載啦，有啲人做膽嗰陣時唔小心破咗個膽啊，裏邊啲石走出嚟啊，咁啊走失咗喺個腹腔裏邊揾唔翻出嚟，匿埋喺啲腸與腸之間啦。咁遲下呢啲石因為佢唔多唔少都有啲菌喺度嘅，咁到時咧遲下就會形成一個膿積膿嘅情況啦。咁可能要開刀入去洗膿啊、放膿啊，再要抄翻啲石出嚟，咁啊得不償失嘅。咁同埋另外，你如果微創方法咧，你破開咗個膽之後咧，你點樣可以確定裏邊所有膽石俾你攞走晒咧？你好難擺支鏡入去膽裏邊睇清楚噶嘛。同埋你係咁沖水洗，係咁沖水洗，啲嘢咪即係會 spill 到周圍都係咯。咁所以我哋都唔係建議呢個方法嘅。咁因為膽實在係一個冇乜功能嘅器官嚟嘅，佢只係儲存膽汁。咁事實上，割完膽咧對你嘅身體影響又微乎其微，所以呢個手術 balance 咗之後咧，通常我哋做手術做唔做手術咧，我哋會衡量佢做完手術嘅後果啊，對身體嘅影響啊，同埋做手術嘅風險啊，同埋佢如果唔做手術個病對佢個影響有幾多啦。咁膽好明顯係一個即係衡量過做手術係非常之安全嘅，咁同埋做完手術之後對身體影響係非常之少嘅，所以全世界各地99%以上所有醫治膽石嘅方法都係切除膽囊啦，就唔係就咁攞石嘅。頭先我哋講過好多膽石有關嘅疾病同埋治療方法啦，而家就俾大家睇一睇唔同嘅膽石，等大家有個概念喺度。好多病人就問我哋個膽石究竟細定大啊？係咪細唔使理啊？我個膽石而家係咪大咗啊？諸如此類啊。咁其實我哋就好少理 size 嘅，最緊要都係個症狀嘅。咁因為細膽石會有細膽石問題啦，大膽石都會有大膽石嘅問題喎。咁你見上邊呢兩幅圖咧，佢個膽石其實都好細嘅，大約你有把尺喺度啊，大約係2mm啊，有啲3mm，有啲5mm，全部都細過1cm。但係你見佢個膽壁咧都好厚嘅，其實呢個膽尤其是啦，係膽壁厚咗啦，同埋裏邊啲膜咧都我哋叫岩岩慘慘啊，即是話佢有啲慢性發炎，有啲係窿窿仔喺度啊。咁呢個一定係長期嘅慢性發炎啦，所以細膽石都會影響個膽嘅，因為佢如果出口係俾啲細膽石幾粒細膽石塞住咗咧，佢同一樣咧個膽係截唔到啲膽汁出嚟，咁樣會長期慢性喺度刺激個膽，導致佢發炎啦。另外呢個就膽石係兩粒好似菠蘿咁啦，黃色嘅大大粒。另外有啲膽石係全部充滿着石，有啲膽係全部充滿着膽石嘅，可以係中 size 嘅膽石啦，可以係細到熱如紙醬咁嘅膽石啦，可以大到好似珍珠奶茶咁多粒膽石啦。或者兩大粒膽石啦，加埋都可能5-6cm 呢度。咁你見啲膽壁咧都唔同程度地有問題嘅。咁呢啲膽壁全部都厚咗啦。你見呢個就好厚啦，呢個就好厚啦嚇。咁呢啲就長期發炎嘅跡象咯。另外有啲膽石就好大粒，好似水晶咁。所以呢啲膽石裏邊嘅質地咧，全部都係唔同。我哋叫 mixed stone 啊，佢嘅雜質係唔同結構嘅，唔同雜質。凝固埋一齊 crystallize 咗出嚟嘅，咁大部分啲膽石咧都冇鈣質喺裏邊嘅，所以 X 光係照唔到嘅，電腦掃描都一樣係照唔到嘅，一定要係超聲波或者係磁力共振，超聲波就比較準確啲嘅，超聲波嘅 resolution 解像度去到好高啦，咁可能沙石佢都見到嘅。另外喺呢個角落頭右邊角落頭呢咁鮮黃色嘅膽石咧，就係純膽固醇嘅膽石啦，就唔係所有黃色嘅膽石一定係純膽固醇膽石喎，呢啲黃色就唔係喎。純膽固醇膽石咧，聲稱就可以食藥可以溶咗佢啦，但係如果真係咁多粒，你都好難食藥溶咗佢啦。同埋當你一停藥嗰陣時咧，呢啲純膽固醇嘅膽石咧都會再form翻，
都會再形成翻嘅。呢個純膽石呢個病人係一個細路仔嘅。如果佢個膽石裏邊係咁，即係膽裏邊係咁多粒膽石咧，基本上佢個膽嘅功能其實一早已經冇咗啦。因為佢又唔可以儲存膽汁啦，又唔可以擠翻啲膽汁出嚟，因為佢冇得儲存膽汁啦嘛。咁所以另外有啲病人話成日問我哋可唔可以開個膽攞裏邊啲石出嚟？你睇下呢度就知啦。就算你淨係割咗個膽出嚟，你要洗晒裏邊啲膽石出嚟啊，你都要洗好多勻先洗得晒。何況你個膽如果唔割出嚟，喺人體裏邊要洗啲膽石出嚟，你點樣洗啊？冇可能。呢幅圖最主要想話俾大家聽，唔一定係大膽石先會有問題嘅。呢個病人係一個好嚴重嘅病人啦，佢係經救傷車由第二個地方轉嫁嚟香港嘅直頭。咁因為佢嘅急性膽發炎啊，導致佢個腎功能衰退啊，肝功能又衰退啊，呼吸系統又衰竭，咁啊插住喉喺 ICU transfer 過嚟嘅。咁我哋做手術嗰陣時就發覺佢嘅膽基本上係壞死性嘅膽囊發炎啦。佢哋就嘗試用抗生素去控制啦，但係當然唔成功啦。呢啲會繼續差落去。咁成個膽出嚟都係黑色嘅。咁做完手術之後咧，我哋開咗個膽咧，反出嚟咧，佢裏邊啲石咧係好細粒，細到1mm 以下嘅，好似嗰啲玻璃碎咁細粒，成個膽都係。佢就唔係一粒大石嚟嘅。咁即是話咧，就算細到咁細嘅膽石咧，如果你真係有細菌感染咧，係都可以好大件事，都可以好嚴重。咁切除咗個膽囊咧，就始終係會解決到個問題。你如果唔切除咗個膽囊咧，佢就一路喺度嘔啦。呢度就係可以俾大家睇咩叫膽囊腺肌症啦 ，adenomyomatosis。呢個就係慢性膽囊發炎咧。除咗個膽壁會厚咗之後咧，你見個膽壁中間有好多窿窿仔啊。呢啲就係侵蝕咗入去啦，就個膜開始嚴重發炎啦。呢啲如果好長期發炎咧，個膽就會有機會越嚟越難做啦手術。咁佢都有好細嘅機會啦，有機會慢慢演變成呢個膽囊嘅 cancer。膽囊 cancer 係有嘅，但係即係相對性 case 唔係咁多啦。但係膽囊嘅 cancer 萬一真係有咧，就基本上都可以話俾你聽冇得醫㗎啦，因為90%都基本上係去蔓延得好快嘅。通常如果膽囊 cancer 係有得醫嗰啲咧，都係無意中發現，即是話可能佢有個息肉啊，或者係有少少膽石啊，切除咗個膽嗰陣時，無意中喺某個地方發現咗佢有個細嘅 cancer，咁嗰啲病人先係有得醫嘅。另外呢度就係一個好大嘅膽石啦。頭先我哋講 Merici syndrome 啦，佢好大嘅膽石喺個膽囊裏邊咧，慢慢係同呢個十二指腸磨下咧，就食穿咗十二指腸，所以個膽石咧就經十二指腸跑咗入小腸裏邊。咁奈何佢一轉彎咧就已經塞住咗，因為呢粒膽石嘅相對性真係好大，有5cm 以上。我哋做過顯影劑檢查，呢個白色嘅顯影劑咧，經過顯影劑檢個胃咧就爬入十二指腸咧，就落到去一轉彎小腸嗰度就已經唔通啦。咁啊就 show 到成個膽石出嚟，呢個黑色呢個就係膽石。咁開刀攞咗個膽石出嚟就係咁大粒，5cm 以上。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膽石咧，就要睇下自己有冇症狀啦。唔係話你細膽石就唔使理，或者大膽石就由佢先㗎啦。咁大家嘅症狀啊，同埋身體狀況啊，同埋你嘅膽石情況啊，多與少啊，你哋都應該揾個專科醫生係呢一方面嘅專家，係作一個全面嘅評估啦。繼而就要商討係治療嘅方法啦，睇下係咪真係需要做手術切除嘅膽囊啊。如果你想知道多啲有關呢一方面嘅資訊，又或者想聯絡我哋嘅專家醫生，你可以安裝醫支柱應用程式落你記手機電話嚟聯絡我哋。歡迎使用呢個免費手機網頁應用程式。你可以使用蘋果手機或者其他手機。請用你的手機登入我們記網站 https://yourhealthpillar.com， 或者掃以下的二維碼。進入網頁後，請使用你的 Google 帳號或電子郵件並設定新密碼註冊此應用程式。然後喺左上角點擊目錄的按鈕，裡面就會見到安裝應用程式的選項。只要點擊選項，我哋就會教你點樣將應用程式安裝落你記電話。完成安裝後，你就會見到醫支柱的圖標在你記電話頁面裡面。呢個圖標方便你可以快速存取。呢個係一個免費應用程式，發佈健康相關資訊記平台。
裡面亦有自我評估工具，用於評估腹股溝疝，又稱小腸氣和肝癌等的疾病。患者可以輸入症狀，以獲得初步評估。系統評估後可以俾患者了解一些可供選擇的治療方案。呢個應用程式設計的另一個特點就係支援雙向溝通。如果你有任何簡單的醫療問題，都可以向我們諮詢。我們會有醫護人員審核你的問題而給你適合的指引，包括初步病情的評估，又或是安排醫院床位入院治療。如果你想揾相關領域嘅醫生，我們都可以盡力將你轉介俾該領域嘅知名專家醫生。一切由真人回答，並非人工智能。我哋呢個應用程式不會收集任何個人資訊，一切服務都係免費。所有專家醫生亦與我們之間沒有任何合約關係。